希望大家支持我個 YouTube channel Ask Pretty， 請你 subscribe 撳個鐘仔 like 或者留言俾我啊！大家好，今集就同大家講咧關於咧如何盡快出租單位。咁之前就講咗關於一啲我嘅心得啦，今集咧就講關於咧一啲 case 嘅。咁咧今次就講咧關於一個 case 咧就係Tucker House 喺 Akamai 區㗎。咁呢個屋苑咧就喺2017年嗰時買嘅。咁嗰陣時咧就喺 pre-sale 就幫Sansiri 旗下嘅 agent 買啦。係被推出市場嗰時咧，我就揀咗個低層嘅單位，都筍價㗎。咁我買完之後咧，其實1個禮拜之後咧，就有另外一個客問我嘅 agent， 佢願意出多10萬蚊泰巴問我買唔買嘅。咁我就覺得我都好中意喎，咁我都冇應承佢嘅。咁如是者啦，咁就2019年嗰陣時咧就收樓啦。咁收樓嘅時候咧，就我已經盡快啦去收樓啦、驗樓啦，即係做晒所有程序。咁咧今次咧發展商就包咗個 furniture pack 㗎，即係包括啲家私啊、電器等等嘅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啦，喂，如果個單位個樣都一樣，咁我好難突圍而出嘅喎。咁所以我就加咗啲錢嘅，我加咗差唔多港紙5000零蚊啦，就俾咗個裝修公司再幫我去粉飾下嘅，再加添咗啲嘢嘅，譬如一啲燈啊、cushion 啊、鏡啊、地氈啊、一啲 props 咁樣樣，令到我單位咧睇落去咧要靚過人哋嘅，咁先突圍而出，令我盡快租得出。好啦，整完之後啦，咁咧我咧就將啲相咧就發咗俾Plus Property 啦，同埋我係快啦，啲相又好靚啦，咁所以 Plus Property 就擺咗喺佢個 website 度，好似一個 showcase 咁，關於呢個 Tucker House 嘅 project 啲condominium 就咁嘅樣啦。咁我就諗住都應該都會快租得出嘅喎，因為就 Akamai 區啦，一個日本人住嘅區，咁又好寧靜，環境又好，又即係地段又好啦。咁但係又唔係真係咁快喎。咁如是者等咗咧2個禮拜咧都未有人嚟睇喎。咁我覺得哇好奇怪啦，點解咁嘅咧咁樣？咁其實一路咧我都有做好多嘢㗎。咁首先咧我就問咗Sansiri， 即係其他業主係開緊啲乜嘢價錢係出租嘅。咁另外咧我就做咗啲 market analysis 㗎。我咧就睇下 Heathlabs 嗰個市場啦，即係大概呢個區租金係開緊幾多錢啦。咁另外咧我就睇咗啲 agent， 因為 agent 咧會擺喺一啲佢哋嘅 line 度咧推介一啲屋苑嘅喎 condominium。咁咧我就見到咧佢哋咧有推 Akamai， 但係就唔推Tucker House 喎，推緊其他嘅發展商嘅 project 喎。咁我覺得好奇怪啦咁樣。咁即係有啲原因佢哋唔推 Tucker House 啦。咁我再者我又問下Sansiri 賣樓俾我 agent， 咁佢咧就話我問過佢有冇人經係租得出啊，佢話冇喎。咁即係唔關我事啦，即係個屋苑點解咁咧？咁我相信咧係因為咧嗰啲租嘅 agent 就唔推 Tucker House 咯，推緊另外發展商咯，咁咪如是者咪冇乜人嚟睇咯咁樣。咁我咧就問咗我即係賣樓俾我 Sansiri agent 咧，就攞咗一個 contact 佢公司嘅。咁我咧就 send 個 email 俾佢，我就話喂你公司應該要做啲嘢喎，因為你睇下。其他 agent 咧就推其他發展商，又唔推你嘅發展商。咁你要做啲嘢喎，否則作為我哋啲investor， 咁我哋投資咗，咁梗係想盡快租得出㗎啦。咁你作為 Sansiri 應該要配合下我哋喎，因為佢就真係有聽我意見嘅。咁佢就好快啦，個零禮拜之後咧就做咗一個 promotion， 就俾一啲租嘅 agent， 如果佢哋頭10個租得出咧，有額外一個比較可觀嘅 bonus 俾佢哋。咁另外搞咗個 open day 㗎，等佢哋帶一啲客嚟咧，就可以有一啲配套啊，有啲嘢令到可以啲 branding 啊、marketing 嘅嘢咧，令到咧吸引啲租客咧會嚟睇呢個屋苑嘅。咁都好喎，搞咗 open day 咧都有人嚟睇啦。咁但係咧睇完之後咧都未租得出喎。咁如是者就差唔多3個禮拜啦。咁我就喺度睇緊情況啦，都睇住有冇人租得出啦，又未有喎。Sansiri 咧就同我講，佢就話喂，不如咁啦，你減啲價啦咁樣，大概17,000-18,000蚊到啦咁樣。咁我咧就同佢講，喂，你唔可以叫業主減價㗎，因為作為一個Sansiri 個 brand 咁好，quality 啊係 premium 㗎嘛，咁另外又 maintenance 就好喎。咁我冇理由因為咁而減價去 match 翻其他 project，which is 冇你咁好嘅 quality 咯。同埋你應該同翻你哋旗下 Plus Property 啲 agent 講點樣 sell 個 values， 因為呢個確實係Sansiri 個 brand 啊，所有嘢 quality 都好嘅，應該做一啲promotion係或者係做啲 campaign 幫助我哋係業主。
最終咧就係個禮拜之後咧就有 agent 帶啲客嚟睇啦，咁啊就好快就當日咧就嗰個客咧就決定咗就租我個單位啦，所以我最終係19,000就租咗嘅。其實咧泰國咧1月至3月係淡季，所以咧啲客咧如果到嗰一段時間就冇乜人去租樓搬屋啊等等㗎。咁如是者，如果我咧真係要盡快喺12月之前咧去租翻出個單位，否則咧就要等㗎啦。咁我就係好彩啦，因為又跟咗我自己嘅心得啦，咁就租出去單位啦。我個朋友咧就係即係所有嘢俾我遲咗少少啦，咁就所以咧佢就最尾咧係遲咗先租得出㗎，即係前後都要幾個月㗎。咁所以最終嘅心得就係所有嘢都要快啦嚇。另外咧就係要積極嘅、主動嘅，咁同埋都要關注下個 market 嘅情況，嗰個價錢自己去睇咧。當然我都有底線嘅，我覺得唔一定要好平去租出，咁就反而即係其他各方面要做啲嘢啦嚇，即係包括同agent 今日嘅聯繫啦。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嘅心得啦。咁今集講嘅嘢就差唔多，咁下次就同大家講其他嘅 topics 啦。拜拜。